我對你有誤會，點解唔聽你電話，唔睇你信息，唔理你？咁因為嬲都嬲完啦。咁我係因為冇同佢解釋清楚啊嘛，佢係嬲我呢一樣嘢咯，所以佢係為咗激我咯。其實我覺得係你一廂情願啫，即係有陣時你根本都唔清楚，但係最清楚嘅一個問題就係而家你如果咁樣做，叫個女人出嚟談判，你係插足別人嘅家庭，並唔係人哋妨礙你。你明唔明我意思啊？而且我覺得嗰個女人個肚唔係我男朋友嘅咯，不佢食死貓嘅咯。咁你覺得嘅話，都係你覺得嘅啫嘛，人哋你係咪諗得多啊，姐姐？如果係咁樣嘅，點解你會覺得咧？你自己又冇證，你自己又冇據嘅，你點會覺得咧？呢個肚係人哋佢食死貓嘅咧？我覺得小婉佢係唔甘心啫，佢係唔甘心。真係想小燕姐姐，你可唔可以同嗰個女人談判一下？即係談判咧，我想問你。個肚未大，即係揸緊時間談判啦。揸緊時間點解？插足咗我同我男朋友之間嘅感情啊！我覺得你搞錯咗，而家你係插足人哋嘅家庭啊！你點可以話叫人哋？愛情有先人後父啊嘛！我係我同佢咩？我同佢咁如果係你姐姐，我同你講兩句喎。嗱，你等我同佢講兩句啊！我而家申訴緊我大號，你哋講講先啦。姐姐，我想同你講兩句啊！我聽咁耐，全部都係你話。你覺得咧個肚唔係你男朋友，就算你覺得係，你覺得係我明嘅，我係明嘅。點解你覺得咧？係你覺得喎？我聽嚟聽去乜都係講，係覺得係你認為。我聽唔到你男朋友有乜嘢，即有乜意見回應。仲有一樣嘢，你同佢冷戰咗4個月。呢個男嘅可以馬上結婚，我覺得你肯定有樣嘢好，即你哋個誤會好深啊，係傷咗呢個你男朋友啊，所以佢先至咁快去結婚啊。仲有一樣嘢，佢一直等你姐姐話時間，你係唔甘心，即你唔甘心咩咧？我同佢3年幾啦，次我一嬲佢就要同我，即我男朋友一定要同我講對唔住嘅，所以你今次係認為係咁，但係而家你男朋友結咗婚啦，你就覺得唔甘心啦。我同你3年，佢先4個月，但係仲有一樣嘢我想問姐姐，可唔可能你男朋友有冇乜可能嚇？你男朋友一早已經蝕咗佢咧？我覺得係嗰個女人利用肚入邊嘅 BB 嚟威脅我男朋友，唔係喎，點解我男朋友冇可能咁樣對我㗎？姐姐，我哋感情基礎係喺嗰度㗎，佢同嗰個女人根本就冇感情基礎。嗱，姐姐，我就同你講感情基礎嚇，我同你講所謂嘅感情基礎，結婚20年有感情基礎啦啩，仲有拍拖時間，點解一樣會扯個分開證咧？呢啲唔係話感情基礎。當一個女人係好傷到一個男人嘅底線嗰陣時，就唔好話感情基礎㗎啦，姐姐放手啦。我冇傷害，即係其實我覺得我男朋友唔愛佢嘅，你明唔明啊？揾佢只不過係做我嘅替代品咋。如果我男朋友以後後悔再同翻我一齊，即係又拋棄佢，對佢傷害更加大咯。所以佢哋不如趁早分開咯。係啦，係你認為啊嘛，係嘛？你認為你男朋友係我結婚係激你嘅啫嘛？多謝明哥，太感謝你嘅明哥。今時今日真係覺得係你認為你，我都話俾你，我聽咗咁耐，你都係講我認為。佢個客唔同啫，上面。你認為唔係你男朋友上嚟講話，我係咁回事。阿姐姐咧放手啦！哎呀，呢啲嘢講句唔好聽，人哋話咩夫去咩夫還在，哎男友去男友還在啦。冇錯。但係我自己個後生，使乜咁轉牛角尖啫？係你又唔係話即係30-40歲咯，係咪先？係你應該後生嘅先嚟講啦。阿姐姐你輸得起嘅，唔怕嘅姐姐，40-50歲嘅女人都可以輸得起，話俾你聽。真係得姐姐。如果佢唔愛我，
嘅情況下，佢點會將即係10萬蚊放喺度俾我做禮金咧？我同你當初講，姐姐，佢當初係諗住啲10萬蚊放喺你度先做禮金嘅，後尾你哋冷戰，你呢個男朋友咧就有即係好有責任咯，佢係呢10萬蚊唔攞翻，係彌補你呢3年嘅付出，你嘅青春。其實你男朋友係有擔當咯，我覺得就即係放咗喺你度啦。我作為一個男人，即係我條件允許，我唔爭呢10萬俾你咯，係啦，佢當然都講10萬，咁應該好啦，當係彌補又好，乜都好啦，即係自己放寬個心，手放開咯。有時放開都係對自己嚟講係一種幸福嚟。係啊，你仲咁後生，因為佢已經成立咗一頭家㗎啦。如果你再咁樣去糾纏嘅，你就變咗名副其實嘅2+1㗎咯喎，姐姐。我點會係咧？我知係我係同佢有3年嘅基礎㗎。姐姐啊，2+1係意思係話喺法定上，如果你去咁做就係叫2+1，何況你仲要講到話叫人哋去搞掂個小西瓜，你真係冇咁，你冇咁嘅權利啊！我可以講。係啊。嗱，今日我覺得我唔能夠隨便講嘢啊，但係最起碼我可以聽聽人哋啊，係咪先？姐姐，你仲後生啊！係啦，我都覺得你應該放手咯，去另覓你自己另外一個對嘅人咯。可能你同佢冇有緣無分咯。係咯。我仲好愛佢㗎，其實我都愛佢。嗱，你聽我講，姐姐，你到呢一刻你係好愛佢，可能過多2-3個月你就唔愛佢。當某人出現嗰陣時，哇！你覺得呢個世界原來仲有另一個好嘅美好嘅面嘅喎。係啦，即係你就當你自己嘅真命天子未出現咯。你當我3年係。